片啦，同埋佢哋認為個電影嘅題材太敏感，咁好多院線都唔會去排。咁其實我唔知點解有個敏感咧。咁我點解要拍呢個電影咧？因為係我有個慈善機構裏邊有好多同學仔喺度學電影嘅嘢啦。咁有一個男仔有啲曳嘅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後來發現呢個曳曳地嘅男仔咧，原來個媽媽就係易小玲小姐啦。咁從而我哋就可以傾到偈，我就知道易小姐嘅人生經歷咧，我覺得我好佩服嘅。即係一個女仔異地嚟到香港，遇到一啲壞嘅男仔，我飾演嗰個角色嗰個男仔，其實佢係娶個老婆嚟生仔嘅啫，攞嚟分身家嘅，根本都唔當你人嘅咁樣。咁從而咧就佢自己一個人就被逐出監獄之後，就一路帶住兩個細路仔咧，要揾錢去贖翻個仔啦，等等一啲好難堪嘅經歷，仲遇到今次呢個巴士上面嘅事件。然後就係有一個以為自己好公義嘅人去執行一啲唔公義嘅事咁樣，咁佢嘅人生係極度黑暗，咁仲要經過30幾次嘅手術，仍然堅持走落嚟。佢對生命嘅熱誠係好佩服嘅，所以我決定要去拉資金拍呢個電影。其實佢用意就係咁樣，所以裏面有好多嘢我哋都唔去拍得咁清楚啊，亦都唔係想追究任何責任，啲事情過咗咁耐。我只係想講呢個易小玲小姐，佢對生命嘅熱誠係好值得鼓勵。人生好多唔開心嘅事，我今日唔開心嘅，因為我人嚟，今日係因為聽到阿敏儀離咗世啦咁樣，咁我係好唔開心嘅。以前 TVB 嘅同事咁樣，咁係啦，我同智叔係好熟嘅，本來其中一個角色係阿智叔做嘅，咁簽咗約嘅係流行電視嗰啲人，咁就。所以就係非常之唔開心嘅，咁就係啦，咁就我俾阿易小姐同大家講下佢啊。多謝大家過嚟睇呢部戲啦，都多謝梁生啦，將我個故事即係咁樣拍出嚟俾大家睇，即係希望係唔會悶到大家啦。其實真係好感恩啦，佢咁樣拍出嚟。講呢個即係你成件事咁樣拍出嚟俾人睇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好感動嘅。我自己睇翻我都覺得好感動。冇話我係當事人啦，就當一個普通人去睇都覺得好感動。部戲真係幾好睇，係咪好睇啊？部戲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好感謝。因為我而家係基督徒啊，所以我允許我係感謝主啦。好感謝主啦，即係企喺度同大家分享啦。因為我咧經歷咗咁大一個傷痛，我都可以企翻身。我覺得嗰個信仰係好緊要咯。我以前係唔信嘅，但係喺呢件事之後，係我媽媽信耶穌。但我媽媽咧，佢係一個農村嘅婦女，佢冇乜嘢，佢唔係好識，即係讀到小學3年班到啦。但係咧，佢可以睇到成本聖經，可以即係可以個女出咗事之後，跪喺度3日3夜同個主耶穌祈禱。佢話：主耶穌，仔女係你賜嘅產業，我希望你冇攞走佢。所以我覺得媽媽嗰個信仰係好感動，係感動到我。所以我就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就信咗耶穌啦。因為喺個車度我都遇到媽媽個神啦。咁我又嗰陣時我就同呢個耶穌講，我話主耶穌，如果你係真嘅，我求你啦，求你幫助我渡過呢個難關。因為當陣時咧，我2個仔啊嘛，大仔啊細3歲，細仔都2歲，2歲嘅咋。我好想見到佢哋長大，因為我係單親，我覺得即係佢哋冇爸爸，但係一定要媽媽喺身邊咯。所以我就同當陣時我媽媽呢個神求啦，我話你係我媽媽嘅神，我而家接納你，我希望你做我嘅神，但係我渡過呢個難關，我想湊大我2個仔，就係呢個要求嘅啫。所以翻到嚟香港咧，見到媽媽個信心好堅定，所以我唔可以，即係我自己發生咁嘅事咧，我係唔可以咩都唔理㗎嘛，即係唔可以話我已經咁樣啦，我唔想做人啦，我死咗算啦，即係我唔可以有呢啲負面嘅思想啊嘛。我又
知道媽媽年紀大，爸爸年紀大，你都唔可以見到佢哋唔開心啦。所以我係好堅定咁樣咯，即係佢係即係好堅定咁樣堅持落去。我都好感謝主啦，感謝上帝。但係喺嗰一刻，我以前未知道同香港啲人啲市民咧係好少接觸嘅，直頭係隔離鄰舍都唔會講嘢嘅。但自從呢件事之後，哇！我覺得點解香港人咁有人情味嘅咧？我喺醫院嗰幾個月咧，有好多人捐錢啦，有好多人送啲小禮品啊，送啲慰問卡啊，即係覺得哇幾好啊！即係我係從來未感受到咁有愛心嘅，咁多人係對我咁好咯，所以我係好感謝嘅。都希望大家聽到我分享唔好咁咩啦，多謝大家。本身我哋咧，佢嗰個仔仔咧就喺呢個戲係攝影師嚟嘅，佢係做緊呢個戲嘅有份拍香港嘅部分啦。咁都大個仔啦，咁就而家有2個女仔啊，一仔一女啊，非常之好啦。咁又嫲嫲嚟啦而家，咁就上帝聽佢個禱告一路堅持到而家，呢個係好值得可以開心嘅。其實真係一啲嘅好奇妙嘅經歷嚟嘅。33次嘅手術，龔慈恩飾演嗰個角色其實係一個男人嚟嘅，嗰個醫生係發明呢個手術嘅，佢退咗休㗎啦，光榮退休佢都冇失敗過咁滯。咁但係做極30幾次都失敗，佢就真係唔係好服氣，唔係好服氣就同佢哋傾就話，我可以同你做第34次，但係可能係你會死喎。咁你願唔願意啊？我願意用我嘅聲望，我而家退休啦，我不敗紀錄嘅，我出嚟同佢再做。如果都失敗嘅話，佢都好慘嘅，你明唔明？個醫生主動嘅仲係唔係咁收錢喎？咁樣出嚟為佢做呢個手術，佢話我唔可以，我發明嘅手術可以失敗30幾次。佢話我睇過你嘅醫學報告，我覺得我可以同你做第34次，就係咁樣。佢又對生命嘅堅持熱愛，好就34次，咁就去做。咁做完之後，過幾日就可以食漢堡包啦。即係所以，即係呢個真係好奇妙嘅事。有時啲要等要有時候嘅，咁佢到咗一個時候嘅時間，你就會睇見有唔一樣嘅人生。咁我覺得做人應該努力啦，大家無論喺咩環境裏邊咧，希望大家都對生命嘅熱愛咧繼續往前啦，祝福大家啦〜